我選香港小姐嗰一年呢，好犀利嘅，係咁多屆收視率最高嘅一屆。1992年度香港小姐競選嘅總決賽，我係15號郭少雲，四大天王係表演嘉賓，周星馳係提名官，你睇唔睇？全都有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1992年嘅香港小姐，亦都係法證先鋒裏邊嘅 Yvonne，愛回家裏邊嘅馬柔，我就係 TVB 演員郭少雲。其實咧，我去參加 Miss Hong Kong 咧係純屬一個偶然嚟嘅，因為咧喺香港小姐之前咧，其實我係一個乖乖女，喺中環一間 Top 3嘅律師樓嗰度做秘書啦。我每一日咧其實咁樣嘅，我收工咧就會喺灣仔嗰度上船啦，就喺天星碼頭尖沙咀嗰度落船啦。咁點知有一日咧，突然之間咧就有人話俾我聽，佢係嗰啲模特兒公司啊，你有冇興趣學下扮靚啊 catwalk 啊？咁不過咧就費用4000蚊。咁我都想體驗一下，嗰陣時咁啱就係夏天。咁啱 Miss Hong Kong 嘅報名時間就係每年嘅7月到8月。如果當其時呢一間公司揾我係冬天，就唔會碰到 Miss Hong Kong 嘅 recruit。咁我覺得咧有陣時人生咧好得意嘅，好多嘢咧真係冥冥中注定嘅。其實咧參加 Miss Hong Kong 咧唔係話你填咗個表格你就一定入圍嘅，所以咧我根本其實冇當係一件咩事嘅。當其時咧我又冇同朋友講啦，又冇同屋企人講啦，乜都總之冇人知。直至到有一日，咁我屋企嘅電話響啦，嗰陣時冇手機㗎嚇。咁阿媽話：阿女，電話有人揾你啊！哦，佢叫我面試喎，死啦，點算啊？面試，咁我咪真係要着泳衣？我第一時間就跑咗去買件泳衣。我當其時我話俾你聽，我只見到一排着住西裝嘅評審就坐晒喺度，全男人。咁我就着住件泳衣，我亦都唔記得佢哋問我啲咩，我更加唔記得我講咗啲咩，我只記得一句説話，就係坐喺中間主位嗰個，佢同我講：其實你唔使咁緊張嘅。我應該係好緊張咯。咁 anyway， 咁啊緊張完啦，咁啊又冇嘢啦，又翻工咯，係咪？佢電話又嚟，其實我好驚，我唔想入圍，真係話俾我知入圍，咁啊真係大鑊啦，我真係瞞住啦。咁我諗點算呢？我點同阿媽講呢？阿媽會唔會覺得衰女貪慕虛榮，做咩啊？想揾個有錢佬啊？點知我媽真係 so cute， 佢竟然同我講：唔係啊嘛，你做咩事參加 Miss Hong Kong？你唔揾我提名啊？我個女參加香港小姐，我做阿媽嘅，梗係應該係提名人啦。咁我就好輕易咁樣過咗關。好啦，咁到第二日呢，我就同我老闆講，我需要請一請假。哦，咩事啊？因為我參加咗選美。哦 ，beauty pageant，good。哇 ，good！咁後尾我就了解咗，其實喺外國人佢哋嗰個文化裏邊咧，選美咧肯定唔係入娛樂圈嘅捷徑。咁於是咧，我又過咗關啦。咁啊點知又宣佈我入咗決賽，我都唔知應唔應該開心。但係咧，今年嘅決賽入咗正喎。首先第一年 Miss Hong Kong 嘅決賽喺紅館度舉行，同埋當其時四大天王紅到不得之了。我同四大天王同台，仲要喺紅館，唔好話我踩過紅館㗎，而且我係同四大天王同台表演㗎，全部都係靚仔，黎明喎，劉德華喎，你話犀唔犀利呢？喺我哋 stand by 嘅時候呢，即係1號、2號、3號，咁當其時我係15號嘅佳麗郭少雲 FM 喺現場。係15號啦，出去啦，我就推出去㗎啦，即係爭啲嗰個高踭鞋都未企穩，撲親咁樣就碌出去咁樣嘅感覺。你諗下幾驚，着比基尼又驚走光，仲要着高踭鞋，仲要跳快歌，咁但係我覺得都係好開心嘅。I 保灣，到而家我諗翻起都係回味嘅。我係15號郭少雲，今晚我希望幸運之神能夠眷顧我，但係我更加希望我今晚所得嘅每一個分數都係憑實力去爭取嘅。